個動作早已預告，再也活不出變數。明明就有一個命途沒法逃，與你沒法天老地老，當我自己的劫數。拍過合照想要尋回尋不到，怎去逆轉這結果？黑暗之中發現自己一個沉重的擁抱過，重逢竟不曾認識我。發現每一張臉似明光一現，明明維持着都可斷線，失去是愛的伸延，連線索都不見，你逐漸地走遠，注定來生相見，我就當聽電，跌跌碰碰索到自己的碎片，來來去總是緣。大哥，幫我做啲嘢，我想你將喺何正南兇案現場發現嘅煙頭傳過嚟俾我。呢一組 DNA 嘅排列唔同何正南，咁即係證明呢兩個煙頭並唔屬於佢。佢一定係睇完呢一篇論文而做出一啲變態行為，佢梗係受到呢一篇論文嘅斷章取義受到影響。小姐，唔使驚喎，只不過中學生得下頭咁解嘅啫。女人一腳踏兩船，應該受到應得嘅教訓。做咩？驚啊？啊！哦，自己勾完攞，而家騰晒雞咁。出去斬咗呢腳先。完美嘅人性就要有完美嘅人格。這就會被毀滅。Sir， 呢度係商場邊間餐廳嚟嘅？披薩店。好彩師兄講得話食披薩。我哋喺你屋企裏邊發現咗副骸骨，顯示你有可能殺過人，而且行兇嘅手法同斷肢案一模一樣。我哋有理由相信呢兩單案你就係真正嘅兇手，再加上你有意圖去謀害高山，你走唔甩㗎，認咗佢啦。我唔同你講，你冇資格。佢咧？咩事啊？佢哋放咗你啦。佢哋話你睇咗我論文之後，就走去殺人。我真係估唔到。學生你點會估唔到？你我偶像嚟嘅，亦都係我一生人最幸運嘅事。我只不過喺你糖水鋪度飲過糖水啫。你改變咗我一生。我記得20年前，我仲喺好記嗰度做。嗰陣時個樣真係生得好蠢，成日俾人恰俾人玩。有次俾人整蠱，搞到何生成身濕晒。我唔記得何生你唔介意，仲喺個老闆面前講好説話。老闆，唔關佢事㗎，係班飛仔啫。你哋點解要歧視人啊？唔使驚。你冇錯，係佢哋唔啱啫。何生係第一個咁尊重我嘅人，我對佢係講唔出咁感激，咁多謝。我查到何生大學研究生嗰陣時讀緊博士，所以成日借外賣呢個機會去睇嗰篇論文，
完美的人性。佢文章講出嚟嘅道理，真係點醒咗我。冇錯，人生係要全力追求完美啊！但絕對唔可以容忍不完美嘅存在。點知偏偏有啲人就係咁唔完美嘅。發現我女朋友勾佬，行開白痴！我梗係質問佢啦，佢竟然話翻我轉頭，佢話我冇出息。嗰陣時我真係好痛，我心真係好痛，但我繼續喺度氹佢，我話我好愛佢，仲有公仔喺度氹佢添，但佢笑我。錢人揾唔多，你點養得起我啊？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佢笑我幼稚，笑我戇居，真係唔知女人諗咩嘅事。我逐漸都知道，有啲女人係咁醜惡，一腳踏兩船。呢啲咁嘅女人一啲都唔完美，唯一完美嘅方法，殺。第一個受害嘅女仔就係我哋喺你屋企揾到嗰副骸骨啦，係咪？點解要將副骸骨扮到咁靚？有冇聽我講嘢？我追求完美啊嘛，就要打扮係最好睇，佢中意搽指甲油。着絲襪、着靚衫，我同佢做到足。仲有佢隻腳，好似個標本咁擺喺個盒度，好靚嘅，完美咯。為乜嘢要斬佢隻腳？斬咗佢隻腳，所以永遠唔會離開我，乖乖地喺我身邊咁陪住我。咁點解你要殺我女朋友？何生，我都係為咗幫你，何生我太崇拜你，太注意你嘅生活。但係點知有一次俾我發現到原來女朋友出邊都係一樣有個男人，忍心見到你咁傷心，所以我一定要幫你出頭。我殺咗佢，一樣嘅手法，一樣咁完美，結果就害咗何生。走得啦，我不知幾開心。其實我一直都冇諗住傷害佢。走啦就點樣啊？如果唔係為咗通緝，我唔使整容，我唔使改名換姓。如果唔係為咗我阿爸，我早離開香港啦。我仲有問題問你：20年後，你點樣可以認翻何生？呢幾年嚟，我轉行送 pizza，一次見到個老細，佢真係好客氣，感覺有啲似何生，而且佢有何生嘅小動作，所以我懷疑佢咯，我跟蹤佢。佢喺度探一個老人家，佢叫聲佢阿爸，個個我記得，係何生個阿爸。我不知幾興奮，何生20年啦，真係有20年，終於揾翻你。咁你點解要揾翻我啊？我本來想平平靜靜開一間出版社，直至阿山講佢話有興趣請我單 case， 我真係好驚。不過我諗現實嘅翻唔到案，喺紙上翻案都好嘅。點不知道我第2個女朋友又俾同一個手法殺咗，我真係好驚，我唔敢俾料阿山。我代入晒何正南，後尾終於俾我諗到點解佢一直都唔肯認罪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根本都冇做過。我直覺覺得佢係無辜。阿山咁有決心，我先至答應幫佢。不過我唔可以公開咁幫佢。我只有扮讀者咁俾料嘅。 20年前嗰單係你做，我諗今年呢一單你唔會否認啩？一個女人一腳踏兩船，根本就唔配何生你。你都好清楚，我做嘅一切都係為咗你，為咗幫你。唔係，你冇幫到我，你害咗我，你害咗好多人，你根本上你就唔明白，你唔了解乜嘢叫做完美嘅人性。你利用我，利用我嘅論文去合理化你自己嘅行為，你自私啊，你自卑，你要對你自己不滿嘅行為宣泄，你要對嗰啲睇唔起你嘅人進行報復。學生，你教我，俾人性啊！
至嚟到我聽佢講啊，追尋完美。點解而家咁對我嘅？嗨，喂，揾我有事啊？哈哈，有嘢送俾你啊！喂，你咪有啲咩誤會啊？我同你扮拍拖啫喎，基本上咧，我同你係冇關係嗰隻。你諗咗去邊啊？你做我男朋友就未夠水準，不過做我救命恩人都唔曳嘅，總要慰勞下嘅。咁係我哋做差人嘅職責嚟嘅。咁你係差人之中好 fit 噶嘛？全靠一篇文裏面嘅説話就可以捉到個兇手出嚟。咁好口讚我，講你想點？我只不過想訪問下你嘅破案經過，你究竟有啲咩料可以炒到個兇手出嚟？係咪有神秘仙人啊？咩神秘仙人啫？你問咁多嘢，你唔攰啊？喂，飲杯嘢啊！茶定水？嚇？汽水講幾都得。句嚟聽下，我想上嗰本小説度啊！哎呀 ，sorry 啊！我叫你唔好撳啊，冇叫佢抌啊嘛。咁我見到個水會響，我好奇啫嘛。水會響啫嘛，有幾好奇啊？咁撳都可以用到嘅。我中意收藏古董啊，我當鬧鐘用啊，夠響。係。啱，媽姐嚟咗啊？係啊。我煲個糖水不碗俾你啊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唔該。你慢慢傾，我上天台。喂，細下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有咩事啊？冇，頭先打電話俾你，響咗幾下斷咗線，我驚你拉緊外賣仔嗰陣時發生咩事啊嘛？冇事，我拉咗佢啦。何正南兩個女朋友都係佢殺，佢認晒。嘿，咁咪安樂晒啦，即係證明當日咧，我冇信錯何正南。喂，佢而家沉冤得雪，一定好多謝你噶。其實我都要多謝你㗎，如果唔係你幫手嘅話，我可能會拉錯人。我出咗豆拎咁多力啫，我哋做警察拉人係我哋嘅職責嚟㗎嘛。不過呢次巴閉遇到個未來人。其實我一直以為你係一個又懶又唔負責任嘅警察，不過經過今次，我覺得你係一個好警察，同埋都算係一個好老豆。哇！男人老狗講埋呢啲嘢核唔核突啲啊？不過咁，你耐唔耐講下咧，我都會受嘅。喂，不過一個好警察、好老豆就唔等於一個好老公喎。喂，我同你講咗幾次電話啫，你連我同我老婆啲嘢你都知嘅。平時聽你講嘢都估到七八成啦。嗱，總之你記住，唔可以對老婆唔住，唔可以行差踏錯，記住一次都唔可以。你講嘢都幾有權威㗎喎。唉，點都好啦，好多謝你提點我。喂，我哋呢次隔世追兇第一炮都算成功啦。你細嗰陣時住喺邊度㗎？等我帶你去海洋公園，預祝我哋破案啦。唔使啦，你同你個老婆同埋個仔去吧啦。好啊，下次先傾啦，拜拜。拜。係，大家晒。阿媽話想嚟探下九叔喎。入嚟坐。九叔，九叔個病點啊？似乎冇咩進展。九叔啊，我燉咗呢啲枇杷蜜燉川貝啊！以前我老公大可照顧你嘅時候，你最中意要食我呢隻糖水嘅咧。我諗佢唔記得咗以前嘅嘢㗎啦。係咧，講起上嚟我都冇機會親口多謝你先生添。唔使客氣，舉手之勞啫。其實大可佢，嘿，大可你婚人冇計㗎，佢最中意
幫贏㗎啦。九叔啊，你記得大學？記得當細佬嗰個啊，嗰個型啊，就憨憨居居咁，但係心地幾好㗎。佢啊把口神咧睇住佢老婆同天光仔喎。醫生咁樣講過，一個患咗老人痴呆症嘅人，如果俾佢見翻以前好深刻嘅嘢咧，就可以幫助到佢，或者刺激到佢記翻以前一部分嘅嘢。其實九叔咧最深刻就係芒姐嘅糖水，你睇下攬住個壺都唔肯放。係啊，九叔，如果你中意食嘅，我哋係整多啲攞過嚟俾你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梗係好啦。我一向同大河講啊，話你係善良淑德啊，有佢好珍惜你啦，最錫大河啦，中意冷管咯，咪接過細數尾咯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白亂咁講嘢，睇你先生嘅事。啊，唔緊要，其實提起佢都冇乜嘢嘅。嚟，等我幫你。好啊。哇！小心啊，冇嘢嘛。睇你都唔慣入廚房。好熱啊！等我嚟啦。好啊。其實咁又係嘅，如果你攞慣咗熱嘢咧，習慣咗就唔怕熱嘅啦。你同埋心理一樣啫嘛。如果你成日將嗰啲唔開心嘅嘢壓喺個心嗰度咧，咁啊唔係幾好嘅。如果你習慣咗將啲唔開心嘅嘢講出嚟，咁啊唔會唔開心。唔好意思啊，第一次同你見面咁樣講嘢，對唔住啊。唔會，其實咧講得啱嘅，我一路都以為自己冇嘢，原來我真係放唔低。我都唔明點解佢會咁樣做，同埋點解會咁樣死。或者咁樣睇啦，你對佢仲有一線希望，你唔希望呢件事係真嘅。如果要解決心理嘅問題咧，就需要啲時間。如果你有需要我幫你手嘅，你隨時揾我傾偈。我以前係讀心理學嘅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多謝你。如果你想煮糖水俾你阿爸食嘅，你隨時都可以揾我噶。你教我收唔收學費？你係心理專家，你同我傾偈，應該我俾診金你就真。小心啲嘢。Herman 以前咧研究心理學㗎，芒姐喺同佢傾下偈咧，會對芒姐有幫助㗎。我同我媽成日講嘢，我哋好多嘢講。唉，點同啫？你係佢個仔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啲嘢媽唔會同個仔講㗎。錯啦，我同我媽咩都傾嘅。係咩？咁上次你失戀有冇同阿媽講啊？我幾時有失戀？錯就錯到你啦！你梗冇失戀啦，你都冇拍過拖。喂，你睇下我哋張相啊！睇下10大醜相。有冇搞錯啊？得人張相出嚟咁冇品㗎，仲10大醜相添。咦？你咪張相入邊嗰個？似咩？似啊似啊！我都話個女仔幾靚㗎啦，你又唔信？嗰個男仔咧就差啲，鞋口下面冇眼㗎。咩鞋口鞋面冇眼啊？你有冇讀書㗎？你有冇受過教育啊？你喺邊間學校讀書㗎？我搞錯啊！咁啦，我哋走咯。你笑人就得啊！都係讀書啦，掛住拍拖，你跟住冇前途啊！我梗係同佢玩啦。誒，你哋兩個喺度嘅？喺度做咩？我哋咁啱放食飯，咁啱行過㗎咋。係咯，我哋咁啱行過，又見到你哋有啲咁甜蜜嘅相，於是乎我哋兩個咪入去甜蜜一番咯。表姐啊！10大之醜咧，唔係我話要投你哋一票㗎，你 Hugo 咯 ，Hugo 話㗎咋。燒完未？好啊，你哋投我哋一票啊嘛，我就投你呢張做10大之醜，仲要投咗1個月添。衰啦你真係，表姐啊，收下路程啊，唔好啦。做乜啫？我哋入去影多幾張相咯。邊個同你影？唔係，你影多幾張相。等我介紹咯，呢一位係我哋出版社嘅女作家高山。卓志成先生，阿卓生係我好朋友嚟嘅，一次嚟到係想揾你幫忙。卓生唔知有咩可以幫到手咧？係咁嘅，高小姐，我希望你可以幫我寫一本自傳。卓生，我諗你搞錯啦，我係寫開偵探小説，對於寫名人自傳。高小姐，你誤會咗啦，嗰本自傳唔係關於我嘅，係關於我太太。佢過身前好中意睇你寫嘅小説嘅，所以我諗佢會中意你幫佢寫本書。佢已經過咗身。係交通意外。對唔住。
阿卓生提議寫本自傳咧，其實係想紀念佢太太。生，你平時寫得咁感性，或者試一試新嘅嘗試。但我完全唔認識卓太，我驚投入唔到。不如咁，如果你哋有時間嘅，可以嚟我屋企，我俾佢嘅資料你睇啊。呢啲全部都係你同你太太嘅情信。係啊，結婚前、結婚後，我同阿玲都中意通訊，講下心事。呢啲就係我哋兩個人生活情趣。雖然而家玲唔喺我身邊啦，不過我每日咧都會睇翻呢啲信，感覺就好似佢冇離開過我咁。可惜我冇機會再照顧佢啊。其實我而家有個好大嘅希望，高小姐，不如咁啊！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你攞呢信翻去慢慢睇下，因為佢哋見證咗我同阿玲之間嘅感情。燕姐啊，我同你講咗幾多次，我啲鞋又抹㗎嘛，咁多層我點着啫？對唔住啊，小姐。表哥，有客人嚟咗啊！我同你介紹，呢位係出版社嘅何生，呢位係作家高小姐，我表妹 Elsa。哦，我認得你，你係嗰個傷殘女作家高山，專係寫埋啲咩殺人查案㗎嘛？係偵探小説。唔係啊，嗰啲嘢。表哥啊，我係波啊，唔翻嚟食飯。OK。高小姐，希望你唔好見怪。我表妹佢比較任性啲。唔緊要。李卓生，我想了解你太太多啲，唔知佢平時有啲咩嗜好咧？阿玲生前最大嘅愛好就係種玫瑰花，但係全部都已經凋謝晒。阿玲講過，啲花都要佢自己親手種，所以佢過咗身之後，我冇再俾任何人入嚟溫室度。我覺得啲玫瑰都好似知道個主人唔喺度咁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對玫瑰有啲敏感。卓生，你都好錫你太太，對玫瑰咁敏感，都可以咁大個溫室種咁多玫瑰。其實相對起阿玲，我嘅犧牲算得乜嘢？當年我喺羅省讀書嘅時候，我冇錢交學費，阿玲就喺香港日日去工廠返工賺錢，跟住每個月就寄錢俾我讀書。其實我有今日嘅成就，都係全靠阿玲。我諗呢本自傳一定會令人好感動。卓生，蓮姐話今朝收到封信，唔記得交俾你。唔係有咩事啊？有人想勒索我。仲要搞幾耐㗎？我要趕住去波㗎。小姐啊，要等所有人落晒口供，法政科嗰邊做完嘢先走得㗎喎。如果你想同警方合作嘅話，我諗你最好都係取消約會先啦。封信嘅郵戳係中環郵政總局寄出嚟嘅，冇乜特別。門口同信箱我都掃過晒㗎，除咗屋裏邊嘅人，冇任何可疑人物嘅指模。卓生，我想問下你同你太太最近有冇得罪過人？冇理由，我同阿玲生活一向都係好低調，亦都好少出去應酬，唔應該會得罪人。但係喺封信入邊提過你太太係做過妓女嘅。卓志成，我有一張你愛妻方妙玲做妓女嘅相，如果你真係愛你太太，又唔想將相公開，準備1000萬啦。哇！真係咁樣死？冇理由嘅，我太太點可能拍過啲咁嘅相嘅？但係封信寫明佢有你嘅底片，所以要勒索你1000萬。嘿，我講過我好信任我太太嘅，我亦都希望你哋尊重下佢。報警只係一個循例嘅手續，我根本就唔相信呢個匪徒手上有張咁嘅相嘅。卓生，唔好咁激動啦，可能真係啲人嘅惡作劇咧。唔好意思啊，何生，可唔可以俾我睇封信啊？唔該。
照我睇呢封信，呢個人字惡作劇。Herman，你睇到啲乜嘢？嗱，你睇下個字體係向右傾嘅，即係話呢個用左手揸啦。仲有嗰啲字好潦草、好粗糙，呢個係一個男人嚟嘅。你睇個真字係少咗一畫，即係話呢個人咧受嘅教育係唔高，仲有每一個字嘅力度嘅分佈好唔平均。呢個人好衝動，你睇啲字起晒角，佢有犯罪嘅傾向。廿幾個字體咁多嘢，嘿，我只不過由一個好普通嘅心理學角度嚟分析，未必可以作準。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唔該晒，唔使。安姐，麻煩你攞翻化驗所度化驗一下，睇下有啲咩新嘅線索。Yes sir。卓生，無論呢一件事係真定假都好，我哋警方一定會好認真處理。所以我哋希望能夠喺你間屋裏邊所有電話裝一個監聽器，唔知可唔可以 ？OK， 冇問題。咩冇問題啫？咁我同朋友講電話，未俾你聽到晒，萬一揚出去咁點算啊？哦，你放心啦，談話內容我哋會保守秘密㗎。卓生啊，發生咁嘅事，關於本自傳，我諗都係搞清楚件事先算啦。我諗啲情緒我唔攞翻去住啦。高小姐，我都提過，我好信任我太太。我諗本自傳可以繼續寫，冇問題。卓生，啲情信係你同你太太寫？係啊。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對唔住，唔得。呢啲係我嘅私隱，我唔想公開俾太多人睇到。因為咧，信裏邊嘅內容可能會對我哋呢一單 case 有幫助嘅。你可以放心嘅，我可以保證，淨係我睇，我唔會將內容公開。OK， 希望呢信可以幫到你捉捕連我太太呢個人翻嚟。安姐，驗到啲咩？信上邊淨係有卓志成佢司機同埋郵政局職員嘅指模，冇任何口水樣本。至於嗰啲信紙，通街書局都有得賣嘅。原子筆咧都係我用開嗰隻，你要唔要翻支啊？嗱，睇嚟暫時都冇咩線索，淨係知道用左手寫。不過講起上嚟，香文都幾叻，係咁依分析下都知道咁多嘢。哇，梗係叻啦，心理學專家嚟噶嘛，唔係點做你偶像？至於我偶像咧，幾時都係 Morning Sir。唉，唔慌唔 morning 啦，今晚睇晒沓情信啊，睇埋都睇到聽朝 morning 啦。哎呀，真係辛苦晒你啦，我仔。係啊，唔係點做你偶像？係咩？溫暖啊！食糖水啊！隻黑膠碟啊，擺得上天台㗎。唔想聽咪攞落嚟聽咯，唔會為咗你個老豆咁中意聽嘅歌唔聽啊嘛。平時好少聽到佢將老豆掛喺後邊。就係平時講得少，傷害得太多。根據心理學嘅角度，人係唔應該將啲唔開心嘅嘢放喺個心裏邊，要習慣講多啲，咁樣先唔覺得咩痛苦。哦，心理學啊，香名教嚟㗎。睇嚟呢一個心理學專家都非常得虛名啊！講錯嘢啦你。咩？你梗係熱氣啦仔，慢慢開嘢。聽日我煲花旗參湯你飲啦。聽日仲煮飯？聽日梗係出街食啦！你生日啦！定話説咧，你想請埋嗰個心理學專家一齊食啊？無端白事請人食飯做咩啫？生日啫嘛，咪同往年一樣，我哋兩個求其食一餐啦。Thank you。開工。哇！你咁夜嘅？我睇過晒所有方明仔嘅情信啦，你仲未睇啊？唔係啊嘛，你咪發到咁啊嘛？幾時開工都要話俾你知啊？唔係咧，我發現有一封信好唔同㗎。有咩唔同啊？你睇下先啦。嗰隻夜嘅？係啊，食唔食糖水啊？唔使啦，唔使。冇咩唔同喎，都係信紙一張。唔係咧，你比較下真係好唔同㗎。安姐你睇下。我睇過晒所有方妙玲寫俾卓子成嘅情信，佢嘅文筆係好複雜嘅，字裏行間都睇得出佢係一個多愁善感嘅女人。奇怪嘅就係呢封信嘅風格文筆係完全唔同嘅，我懷疑呢封信係有另外一個人幫方妙玲寫嘅。係喎，我發現啲字跡係有啲唔同，係有人刻意模仿方妙玲寫。點解有人代佢寫情書嘅？
真係84年。呢段時間，方妙玲一定發生咗啲事。雖然佢唔可以親自寫信，但係都要握住卓子成。唔通同佢做妓女嘅事有關？喂，喂，講嘢啊！大可啊，咩事啊？喂，細可啊，係啊，打俾我咩事啊？哦，冇，撳錯掣啫，冇嘢啦，冇嘢。俾我講下啦，喂呀！搞啦！大好啊，嚟啦，俾我你喺邊啊講下啦，講一陣咋，冇咗做緊嘢啦。大好啊！做緊乜嘢啊？唔該你啦。點解要把兩聲？大好啊，俾我講兩句啦。即係話叫你唔好搞咯。何大可，你好過分！嚟一次啊！你有冇諗過你屋企個老婆同埋個仔啊？你出去搞女人？俾我講下啦，喂呀！喂，細可，俾我聽啦！都叫你唔好搞啦。快啲啦！啊，聽啊聽啊！喂喂喂！咦，個大哥大冇聲嘅啊！老婆，翻嚟啊！翻嚟啦！我燉咗琵琶蜜川貝啊，攞俾你。好啊。哎，何 Sir，俾次機會得唔得啊？下次唔准咁夜翻，知唔知道？知道啦，下次唔敢啊。算你啦。算我咩啊？算我咩？算我咩先？講算我咩？喂，老公唔好玩咁癲啊！個仔發惡夢啊！做咩發惡夢啫？嚇！糖水係你唔發惡夢咪可以玩咯！你真係，哇老婆，做咩你成日都聽呢隻歌嘅？咁你送噶嘛，咪中意聽多啲咯。等陣過嚟啊！咩啊？又係買玩具係咪咧？聽日媽咪生日啊，你記得啊？嗬？梗係記得啦。喂，兩仔爺鬼鬼祟祟講咩啊？咩啊？我同個仔講，我聽日攞咗假。喂，老婆，你聽日生日啊，打算去邊度慶祝先？是但咯，阿仔話事啊。咩話？你揾佢話事，又食漢堡包嘅啫噃。咁我咪要預備廿幾30支蠟燭插喺個包度。除咗食飯之外，你有咩表示啊？聾㗎，問你啊，有乜表示啊？問你啊。嚇？何大可？嚇？我問你啊，有咩表示啊？咩有咩表示啊？冇嘢啦，食完糖水你自己洗碗啦。仔，生日火。哦。爹哋，過嚟呢邊啦。做咩？買鞋啊？唔係啊，爹哋，你有冇買嘢俾媽咪啊？得啦，我有分數㗎啦。買鞋啊？我唔買，係啱啊！你同個仔去公園等我，我過去嗰度買啲嘢。我又去。去咩啊？你跟住媽咪啦嚇。媽咪，爹哋啊！衰嘢啊！搞咩咧？成本紅寶仔換咗條鏈都係抵嘅。喂，諗啊，係咪花咗啊？唔係啊，睇真啲啊。係。媽咪啊，爹哋買乜嘢啊？冇嘢，走啦。喂，老婆，搞掂啦，去食飯啦，喂。嚇？頭先去邊啊？買晚報啊嘛。咁早邊有晚報啊？就買唔到啦。行啦。等，差館 call 我翻去做嘢添。咁有嘢做緊要啊嘛，你翻去啦，我同天光仔搞掂。你今日生日喎。冇辦法啦。係啊，冇辦法啦。我搞掂之後翻嚟，sorry 啦，聽話。我哋行。
阿媽，今年生日不如我同你食日本菜啊？好似上年同前年都食日本菜喎，仔。係咩？其實食咩都冇所謂啦，最緊要邊個同你食嘅啫，芒姐嗬。你唔係話嗰個心理專家係咪啊？我講我啊，我先至係法定人選陪你慶祝生日嗰個啊嘛。係，我知你由細到大都好乖，通常早1個月諗定點樣同我慶祝，仲提埋你老豆添。你特登攞假嚟陪我㗎嘛？預早提醒佢都冇用啦。嗰一年啊，佢話甩底冇翻嚟慶祝，仲有口響應承人。阿媽，過嚟，有啲嘢俾你睇。似唔似啊？似唔似啊？似唔似你嗰陣時中意嗰條紅寶石手鏈啊？我揾咗好多間先揾到㗎。嚟，我送俾你。仔啊，唔好嘥啲咁嘅錢啦，走啦。媽，有一年生日，你老豆都話送條紅寶石手鏈俾我啦，我睇住佢買嘅，但結果最後佢都冇送俾我。傻仔，阿媽冇事嘅，嚟去食飯。好。講嘢，即刻翻嚟。即刻翻嚟啊！今晚嗰餐喺 canteen 食啦。終於都唔使食日本菜，幾特別。卓生，麻煩你要簽翻個名。點啊？有咩新料？啱啱喺卓生信箱裏邊收到第2封壓縮信，而且信裏邊仲有張相添。睇嚟今次係堅㗎啦。Morning Sir，同上次一樣，封信喺中環郵政總局寄出嘅，冇乜特別。問過卓生嘅屋企人㗎啦，冇可疑人物經過，電話記錄都冇可疑。卓生，最近有啲咩特別嘅人同佢聯絡過？冇任何人同佢聯絡過。點解佢要呃我做啲咁嘅嘢，仲要俾人影埋相？卓生係放心，我哋一定會盡快揾呢一個人出嚟，到時候做咗水落石出。師青，揾人送卓生出去。請翻呢邊啊！請。快啲！講嘢，爽！我講先，我肯定方妙玲做過妓女。公寓，80年代嘅公寓，係我肯定你去過。之前你話自己好靚仔，風流倜儻。我肯定你今晚有排先可以翻到屋企。安姐，點睇啊？初步嚟睇，相紙係質地同埋佢嘅影像個微粒咁粗，就似80年代沖晒嘅技術，但係張相唔會係偽造。相嗰度隔離有個男人好朦，睇唔清楚個樣。仲有呢一個女人隻手揸住一條手鏈。究竟有冇辦法睇清楚嗰個男人個樣啊？嚇，嗰個大軍友啊，分分鐘同單案有關添。係喎，安姐，安姐。嚇，好啊，驗相啫嘛，想睇男人個樣，驗到嘅。係咪唔舒服？我揾過第2個筋。冇啊，我冇事。張相浸過藥水，冇走樣。張相係真嘅，唔係假。咁喺相入邊嗰個男人就得㗎啦。係佢，媽。乜你咁黑心㗎？就嚟生日都要開工，生日開工唔好咩？起碼多啲人慶祝啊嘛！安姐啊，今日都要去做嘢，辛苦晒喎。個蛋糕啊，鼎爺買㗎，好少可咧。梗係要買啦，知道安姐生日我先翻嚟啫。多謝晒，鼎爺啊，乜你唔係想追問單 case 先翻嚟嘅咩？係咯，都係一樣啫。係咧，安姐，聽講話卓生收到宗勒索相喎。驗好未啊？7七8八啦，係嘛？係咯，點啊？張相冇咩咁特別。係咩？張相入邊有個男人嘅喎，知道邊個未啊？係咯。相入邊個男人同張相都冇咩關係。哦，係咩？
咁即係邊個啊？係啦係啦，冇關係就唔需要知啦。俾我哋知啦。媽，哎，有相睇有相睇，自己睇。咦？呢個唔係大可 Sir？媽。我冇事，我一早對你老豆冇晒感覺。媽，冇事啊嘛。仔，我好攰，我撐唔到啦。呢20年嚟，我一直自己壓自己，話俾自己聽佢唔係咁下流，唔係咁賤格嘅。佢嘅死或者係意外，或者有第啲原因，原來冇可能。佢一直呃我，原來喺出邊滾。佢頭先張相刮醒我，叫我唔好咁蠢，唔好對佢仲有啲咩期望。但係點解要俾啲唔開心嘅嘢我？俾我見到個女人嗰啲手鏈，係當年佢話要送俾我做生日。係點解？20年之後。要俾我見翻，做乜要俾啲唔開心嘅嘢我？點解要咁樣對我？點解要我咁樣過生日啊？點解個天要咁樣對我？